家好，我係黃師傅。今日介紹大家咧做一條煎釀鯪魚，呢個順德嘅名菜嚟嘅。我哋而家呢條鯪魚咧就現成做好咗噶啦，煎一條鯪魚先。落多少少油，煎一條魚咧就會靚啲噶啦。呢個煎釀鯪魚咧，而家去街市買咧，你係好難買到嘅，因為以前咧嗰啲師傅咧剝條鯪魚皮咧又剝得好叻嘅，但係而家去街市買咧，多數都唔會同你剝皮嘅，因為工序好多，同埋要講技巧嘅。咁呢個鯪魚而家咧有現成咧就相當好啦，又方便。呢個魚咧本身咧大人細路老人家都啱食，入邊啲魚肉咧起咗出嚟咧，咁啊加啲材料落去，例如蝦米啦、魷魚啦、冬菇啦，咁啊釀咗落去。一般咧喺零下18度嘅，佢係雪到硬嘅。咁最理想嘅方法咧，就唔好就咁攞出嚟攤，擺上去0度嘅雪櫃格嗰度攤一晚。咁我哋而家咧一路煎一路反下佢，慢火煎魚。煎完呢條魚咧，我哋仲要燜下佢嘅。煎咧，不過咧得佢靚啲，同埋咧固定一個形。而家咧就煎到夠顏色啦，咁我哋先攞起佢先。條魚咧切開佢咧食就容易食啲啦。咁切咧有少少技巧，就斜刀切。斜刀切咧佢冇咁容易爛啊，燜一燜佢咧，咁佢就會嘅完整啲。如果直刀切咧，佢好快散啊，所以冇咁好。我哋切好咯，咁我哋起鑊咧燜一燜條魚先，中火得啦，唔使咁猛火嘅。蒜粒即係蒜蓉，呢啲係乾葱蓉，呢啲咧就係欖角碎，欖角咧加埋啲豆豉咧特別合配嘅，所以食起上嚟咧好香嘅。先炒一炒，炒到佢香噴噴。咁正話咧個鑊咧本身都有啲油嘅。咁而家咧加多少少咁多油咯，咁呢啲咧就係果皮嘅，咁啊炒炒佢，唔使心急，慢慢火，你自己感覺到啊都好香咯，咁就得啦。咁而家都差唔多噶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加啲上湯落去，加啲上湯落去咧，咁因為個顏色咧。我哋要佢靚仔少少，咁你加少少蠔油，少少胡椒粉，呢啲老抽嚟嘅，加少少咁多，夠色就得噶啦，調色嘅咋。佢而家係鹹底嚟嘅，咁我哋要加翻少少糖落去，唔使加鹽噶啦，加鹽咧就鹹得滯嘅。咁咧就生粉水，落咗生粉落魚，咁一陣你唔會搞爛條魚。如果你擺咗條魚落去燜咧，陣間你落生粉咧，嗰條魚就散晒。我建議就係落咗少少生粉先，你唔好埋到佢好結咧。你一擺條魚落咧，條魚索水嘅，一索就乾晒，夠啦啊！流離芡。咁我哋而家咧將條魚咧就擺翻落去，咁咧。開翻個慢火，因為你已經落咗芡啦。如果你個火猛咧，咁變咗咧就會冚個蓋焗一焗佢。咁我哋慢火咧就燜佢4分鐘，因為條魚本身已經熟咗噶啦。啊，如果係生嘅魚咧，你就要燜到7分鐘。本身熟咗條魚咧，燜4分鐘都足夠噶啦。